解會突然間低八度，同點解突然間高八度。其實我都唔 exactly 知道我係究竟係高八度定低八度嘅。寫哇！呢個環切片真係正，同埋佢係咁滴咯已經。Hello， 大家早晨，我而家咧就喺度整緊頭啦，咁一陣咧就準備翻公司去參加呢一個魔音女團嘅一個 campaign 咁樣啦，就好緊張啦，因為好多嘢都好似差少少未 ready 好啦，係啦，啱啱已經化完個妝，哇好腫啊今日，但係已經準備飲第2杯齋啡。我希望今日 good show 啦，係，倒瀉咗啲咖啡啊，倒瀉咗啲咖啡。好啦，咁我就去到再 update 大家啦。哎呀，抹手先啊要。整緊頭。係啊。呢個幫我整頭啦。我而家準備入去啦，但係咧我好緊張，因為我覺得未準備好，所以祝我好運啦一陣。我已經盡力咁練咗噶啦，加油加油加油！轉頭 update 大家，我係呢一個零食嘅擔當，我覺得加油加油！希望一陣執生。多謝收睇，好緊張啊！而家因為太耐冇喺大家面前唱過歌，同埋好耐冇跳過舞。好啦，一陣再 update 大家，拜拜。仲可以 update 下嘅就係，因為我改咗少少我自己嘅編舞啦，因為我希望呢陣會記得啦，同埋加油。Hi， 大家好，啱啱咧終於都完咗啦，我覺得表現就〜唔係咁好啦，即係有啲位可以做得好啲啦，係咯。雖然唔知道入唔入圍，我就係已經盡力咁樣去做，不過唔知道大家覺得我做成點，所以就留俾大家去幫我判斷啦。我有好努力咁練嘅，但係我好似成個表演咧都好快啦，咁就下面評價俾我聽啦。係啊，雖然唔知入唔入到圍，但係我覺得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少少嘅記錄咯，因為我曾經係有一個女團嘅夢嘅，咁但係我就冇再去繼續落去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有機會嘅話，都會想試嘅，係啦。咁就呢條片就會燒嘅記錄去睇下做唔做到呢樣嘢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完咗啦！真係恭喜你啊！好感動啊！多謝 Rosita。我哋全部都，我哋好緊張。係啊。即係原來你戴眼鏡嘅喎，得意喎。係啊。幾好喎，幾好喎！啱啱見到一下。你都好好，你嘅笑容超好，我有睇嘅。我所有嘢都好快啦。好俾心機練嘅，我哋一齊練。我哋一齊練。加油！加油！睇下唔知入唔入到，入唔到就冇錯。好咯，拜拜。我想食格仔餅，因為我想食好耐。或者食格仔餅，或者食雞蛋仔。好咯，拜拜。影緊啦！啱啱終於都完咗呢個 audition，所以我決定要食呢一個格仔餅或者雞蛋仔，因為發現咧香港有好多雞蛋仔同格仔餅咧已經閂咗門啦，咁所以我係冇辦法食到嘅。但係呢一間係開緊，所以我就決定食雞蛋仔。其實 zoom 唔到，係啊，zoom 唔到，盡量。啱啱咧就喺度諗緊要咩味好啦，因為我發現原來係好難揀，因為佢有好多款唔同嘅味喺度，糾結完一輪，最後都係決定揀翻原味，因為太多啦，10幾款，我發現自己其實唔係好清楚邊一款係好食，但我最後都係揀翻原味。波波同我一齊，耶！去跟住一目標。耶！我哋搞完一輪之後，都係決定揀翻原味，因為原味係最唔服。終於都可以食雞蛋仔。呢個格仔餅，格仔餅，諗緊要咩味道？因為發現佢寫個南瓜泥，但係好似濕濕地咁樣，好似
即係都係決定要翻格仔餅。係想試啲獵奇啲嘅嘢。唔係之前已經食過啦咩？呢個我食過，但係我係即係典型嘅香蕉朱古力咯，即係佢哋拍俾你但係咧，香蕉朱古力好似係你玩得上得，其實格仔餅都係啲你畫上得到嘅。或者係開心為主，格仔餅。耶！冇錯啦，走啦，我哋而家，Let's go。你可以咬一啖。我而家咬啖先。為錯啊！食。哇！哇！好食喎！好正啊！正啊！喂，我而家掹一半俾你食啦。喂，真係想食。我掹一半俾你啊！我哋睇。好。得啦！哇！睇住。嚟嘅！哇！唔得，真係要食。係啊，好。3粒啊！唔係買唔到。不如快啲食咯！我想講佢啲醬都幾多喎。呢個環切片真係正，同埋佢係咁滴咯已經。我應該如果唔升係去咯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先啦，拜拜。評價就係多醬同埋夠熱就得。哇！完。佢啲花生醬勁流咯，你睇下。我中意熱咯，即係流質嗰種。波波同我食格仔餅，想食嘅話就過嚟食啦，拜拜。嗨，大家好！啱啱咧就終於都食完嘢翻到屋企啦。臨瞓之前咧就睇睇我頭先嘅表現啦。咁其實我就已經睇咗啲㗎啦。點解會突然間低八度同點解突然間高八度？其實我都唔 exactly 知道我係究竟係高八度定低八度嘅，點解會咁樣啦？係啦。一開頭入到去嘅時候，即係我去到 audition 嘅地方，唔知點解突然間就有少少耳鳴，係啦，咁就耳鳴得好誇張。我係去到入台嗰下都耳鳴，我諗我已經耳鳴咗4-5個鐘啦。咁我就一路都好怕自己好高音啦，咁所以就寧願諗住壓低呢把聲唱咧，就變咗一開頭嘅嗰一把聲啦，係啦。跟住點解突然間又高翻音咧？唔知點解。突然間又上咗去喎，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就我見到其中有一個問題就話點解會高八度同低八度咯，咁就係因為突然間耳鳴，係啦，咁就耳鳴咗好耐，我揾咗好多方法，但係我發現都解決唔到我點樣可以即刻冇耳鳴啦。我上網睇話擘大個口啊、大聲嗌啊，所有我都已經試過晒，即係當下。我所有嘅方法，飲暖水我已經全部試過晒，食好多口都食咗5-6粒，但係都係咁樣，所以當下已經盡咗一個最大嘅能力去解決，但係都解決唔到，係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多多包容，就係咁，好啦，咁就多謝大家嘅俾我嘅呢個問題啦，係，咁就係咁，好啦，咁我就先休息啦，因為今日都原來已經1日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呢一個audition對於我嚟講都幾緊張，因為我都發現生咗其實我唔係一個成日生暗瘡嘅人，亦都好少生，但係今次竟然係生暗瘡啦，然之後再加埋有粒痱子喺度啦。但好似隨住呢個 audition 結束咧，好似慢慢消退咗，係我唔知係咪因為關呢個 audition 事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好啦，咁我要先行休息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Good night，拜拜。同埋我想講，今日個格仔餅真係好好食，係啦，好啦，就咁，拜拜。Good night，Goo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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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ight。多謝大家。有啲咩問題可以喺下面留言問我咯，係啦，盡快解答，拜拜。呢首歌送俾我嘅香港，唔理事情有幾困難，環境有幾亂，這都仲係我屋企。之前係，而家係，將來都係。同熱愛這片土地，大家刻骨銘記，受或犧牲與死，也是香港地。對於呢個地方，我同你同一個同感，同一個諗法，我同你同一種人。雖然你有你忙，我有我忙，佢有佢忙，各有各行業，但係用緊同一個行業。灣仔海旁、尖東海旁，中間都係同一個海港，大家笑看串埋就係我哋呢個香港。以前有好多工廠，而家有好多銀行。
就算點變都係屬於我哋呢個香港。經過幾多風暴，有啲嘢屹立不倒。太平山底大霧山頂依舊一樣大霧，西機場唔再新大呢度，當作一個島腳，車站唔再用大鐘樓，仍然喺度。新作風、新人士、新公司、新導師，邊個話事我唔到事，基本上就係白紙黑字。經過幾多谷底，香港仔仍然係香港仔；見過幾多風浪，香港人仍然係香港人。咁你交唔你打我？好啊，不如聽下小姐姐你講，好啊，小姐講，好啊，我而家呢個係，好啊，咁我覺得真係，好啊，謝謝，感謝，感謝，謝謝偶像。